係一個好即興嘅行程，因為佢咧今朝早咧就問我要唔要嚟睇啦。我本身係 plan 好咗咧，今日去食完嘢之後咧就幫阿水要搬屋啦，跟住而家咧就轉咗佢嚟睇展，同埋咧呢個展係今日 last day 咯，所以而家係好多人，但係佢超級快。我哋啱啱終於理解到呢個100週年嘅意思，個意思咧就係慶祝100週年呢個 gallery 買咗呢兩幅畫。我最中意仍然係佢個幅向日葵，我係中意佢第一幅嗰幅咯，即係個背景係黃色嗰幅咯。我覺得遠睇咧，佢個 background 勁似金黃色咯，係好和諧。之後佢第二幅係藍色背景嘛，係意識到自己金黃色嘅嗰幅會非常之重要，所以佢先畫得第二幅。唔係，其實佢畫咗好多幅向日葵啊。係嘛？我後尾我哋喺個 souvenir shop 咧，跟住見到咧，原來係有好多款有好多唔同 version 嘅向日葵，跟住咧，但係最出名嘅嗰兩個 version 就係我哋啱啱睇嗰兩個咯，應該有唔同嘅形態。哦，係。之後你有冇感覺到佢就係呢個展佢情緒嘅變化？就好似佢喺嗰個小冊子係，即係佢啲畫咧，全部都係有好彩色啦，跟住去到後面係好簡單，即係比較黑白咯。因為我見到佢都係用啲鉛筆啊，或者嗰啲粉筆去畫出嚟。而且因為我哋之前睇過，應該只睇過新花王同埋嗰個田野，都比較彩色啦。但係今次就會更加多啲比較我哋未見過嗰啲咯，素描風咁樣。係素描風，你就會覺得呢個人係真係 under depressed 嘅感覺。同埋我哋咧一路睇，我哋好中意攞咗呢本書啦，跟住就會睇到佢每一幅畫嗰個 background。的確係，雖然好多人，超多人，可能今日最後一日咧，唔知啲人有冇 book 嘅，但係我哋冇 book 啦，跟住係咁放啲人入嚟，超級多人。QR code 好似就通行無阻咁，佢都唔使出我係咪呢啲？同埋咧，我最後買咗呢一本，佢係減緊價嘅一個 diary，就係俾我每日寫我有啲咩做。我覺得非常之實用，同埋咧，展示下。好啊。同埋咧，佢係入邊係咁樣嘅，入邊咧係每一個禮拜啦，佢都會有一幅畫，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寫每日嘅 schedule。Close in 10 minutes, so we're still gonna smell some perfume. 同埋呢個好可能快。How do you say it's very good again? 呢個好正。呢個好正。Yes. You get a mini one Le comment? and the gardenia for jacket with a cool jacket. 好笑，我想講咧，呢間店根本水咗佢買嘢，但我乜嘢都睇唔啱，真係太搞笑。但我想講佢而家超抵咯，佢本身細嗰個賣55磅啦，跟住而家搞到100。係啊，我就話咁都唔買，點可能啊？Okay, ooh, last one. 好好笑咯！雖然淨係得佢買咗嘢啦，但係佢都送咗個好細嘅 tester 俾我。我哋而家咧嚟咗呢間我之前 book 買咗好耐嘅台灣麵店。有啲台灣人咧喺 shop 度講咧話呢一間係佢哋喺倫敦食過最好食嘅台灣麵。咁今日咧天氣咁凍咧，我就覺得好啱食呢啲湯麵。我覺得嗰啲麵係煙韌嘅。個牛好軟喎，佢唔係腍嘅，即係佢唔係一夾就散嗰啲腍咯，佢係食落去好軟咯。但佢仲要唔係半肥瘦嗰種。
係好鹹，但係食落去冇聞落去咁香。我好似係食咗2啖啦。而家咧係1月最後一個禮拜嘅 weekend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嚟捉緊呢個食到國王批嘅尾巴。咁我哋今日咧嚟咗呢一間係俾人譽為倫敦 No.1 嘅呢個國王批。我想講咧，呢兩間鋪頭咧係比較細啦，跟住咧佢會即係佢啲位咧比較 limited 啊，變咗咧佢係可能要3個人坐一張2人台，跟住如果撞正，如果好似我而家咁樣咧，你隔離嗰人比較大份咧，就會比較尷尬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哋而家試下呢個批點樣。究竟我哋會唔會有嗰隻陶瓷咧？果然好香，啲酥皮真係唔錯喎。我決定解體佢咁樣嚟食。你睇佢嘅酥皮。我想講咧，我大概前個禮拜啦，同啲 friend 打邊爐，咁有一個 friend 咧，佢就係法國人，佢就特登 homemade 咗一個類似呢個國王批，但係長方形版。跟住咧，佢話佢哋有個 tradition 咧，就係咧最細嗰個人，即係我啦，就要背向個批，跟住咧其他人就會等緊攞呢個批嘅時候咧，即係個切嗰個人咧就會問我啊，呢嚿你想俾邊個？咁樣咧就由最細嗰個人 design 每一嚿係俾邊個嘅。同埋佢最特別嘅咧，就係咧，可能古老啲啦，或者傳統啲咧，就係放一粒陶瓷。咁我 friend 就擺咗粒咖啡豆。咁如果咧你個批入邊咧有呢一粒嘢嘅話咧，咁就代表咧係 King of the Day 或者 Queen of the Day 咁樣。即係我幾 surprise 喎，因為我成日覺得咧法國嘅甜品或者呢度啲甜品咧，佢哋傾向甜啲咯，但係佢呢個又唔係好甜。中女食甜品最緊要嘅係嘛？冇聽過咩？幾好食但係唔太甜。我覺得呢個算係一個唔甜，但係你食得出佢嘅杏仁味啦，同埋佢酥皮又好鬆脆。搞到我想咧去第二啲 bakery 再食，呢個真係幾好食。除咗價錢咧 ，eat in 咧就比較貴，同埋比較逼。但如果你買翻屋企成個慢慢嘆咧，如果多人一齊食係幾好食嘅，係會好輕易就會食晒全部咯。我哋另外咧嗌咗呢一嚿蛋糕。我哋啱啱買呢個蛋糕咧，係因為我哋見到咧，佢本身剩翻6個，跟住咧有一家人咧嚟買咗3個先啦，本身跟住咧佢一路食一路話啊，咁買埋剩低個3個，跟住咧咁啱咧個女人望到我哋好似覺得咦想試喎，跟住佢就留翻最後呢一個俾我哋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，一夜買咗半打個人。我好中意佢出邊咧，係好似有個殼咁樣脆脆地，跟住入邊係好腍咯。同埋好香青檸味，好特別啊！呢個，我覺得呢個有機會係我有史以嚟食過最好食嘅馬德蓮蛋糕。哇！呢個真係值得買，難怪嗰人想掃晒佢。同埋通常啲人係用檸檬咯，佢用青檸咯，我覺得佢青檸陣味仲更加特別。同埋唔會似番梘啊，最緊要係呢啲味。大家食呢間 bakery 之後咧，可以去翻去間酒店嗰度咧去廁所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聞一間香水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去我哋今日嘅重頭戲。我哋12月嗰陣嚟嗰啲度咧，咪好多聖誕裝飾嘅，而家咧已經拆晒了。我想講咧，我哋喺呢度咧見到 Gordon Ramsay 咯，勁多人捉住佢喺度影相。得意啊！咦，做。
我哋啱啱咧就分道揚鑣，佢咧就去咗買奶茶，跟住我就買咗嘢食。我想講呢杯鴛鴦幾好飲，好濃。我想講咧，試完係咁，佢叫我留名，跟住之後咧，我話叫 mini，跟住話之前有個 mini，跟住改個名啦咁樣咯，跟住我話嚇咩叫咩 Mickey 啊？唔係，佢而家改咗我做 Lance。佢話平時聽開啲咩，跟住佢講咗幾個之後，佢話 Lance 啦，佢話Lance 揾啲咁我哋咧而家就等緊我哋所有嘢食。我哋而家唯一到咗嘅嘢食咧就係呢個腸粉，因為咧喺呢度啲中超咧通常都係嗰種蝦米腸，跟住呢度咧就見到呢個豬腸粉。哇！佢而家仲出緊煙啊！好似平時咧，如果香港便利店咧，我以前小學咧係基本上每一日放學咧都要買一兜腸粉，跟住嗰啲腸粉咧就比較白啦。我覺得呢一兜咧佢係食落去係煙韌啲。我哋好似啱啱好搭到尾班車，係冇錯，所有嘢都係 last round 而家。我想講咧，而家係越夜越多人咯。我哋啱啱等多咗1個鐘咧，就終於等到我哋嘅炸雞粒。呢個咧係佢推薦俾我哋食嘅口味，佢係蜂蜜牛油。個皮好厚喎，好似怪怪地嘅，即係唔淨係蜂蜜牛油咯陣味，有啲複雜。唔知硬係覺得佢有啲生果味。我覺得可能鹽酥雞或者避風塘夾啲，嗰啲味有啲甜得滯。我好期待呢個飯啊！佢瘋狂出煙啊，好香啊！因為咧，我而家成日喺度揾滷肉飯咧，好似都冇呢一樣嘢咯。啲人通常整肉燥飯，我見到啲豬皮啊，好似唔係好夠肥，但係試下先。係咁樣嘅。原來我中意呢啲汁喎，佢偏甜咯，同埋我哋等咗差唔多2個鐘，起碼個半鐘嘅等待，終於有呢個碗仔翅。好腍，好似唔係好重味㗎，唔係呢個咁多人排隊。我覺得呢檔嘢個 MVP 應該係呢個碗仔翅。好，而家翻到嚟咧就開箱下我今日買到嘅所有嘢。咁首先咧就係呢個快餐，呢個快餐勁得意咯，係分別咧我就買咗呢個招財，同埋咧買咗呢個糖皮快樂，跟住咧都幫我個 friend 買咗2張，同埋呢個都好正。跟住咧我就喺另外一間 bakery 度咧 pre-order 咗呢個包啦。咁本身咧我係純粹睇中咗呢個肉鬆包，咁跟住咧之後我就越睇越多，包半茶啦，跟住蒜蓉，同埋咧一個芝麻。我先見到呢個龍眼肉，咁覺得可以擺落平時煲湯啊，或者整糖水咧都幾好食。跟住咧，我忍唔住咧買咗年糕同埋芋頭糕。我本身咧係勁想食年糕咯，因為我上年咧都試咗整啲年糕啦，我整咗魚仔嘅形狀。跟住咧，今年就唔想咁麻煩啦，跟住到呢個都唔係好貴實，2磅一底，同埋覺得咧要食啲鹹嘅糕，咁所以就買咗呢個芋頭糕。我就喺度買咗蜜糖。因為我現場試飲啦，都覺得佢幾好飲，同埋冬天咧覺得要滋潤啲。最後，我買咗呢個粉紅色嘅銀柳，佢話咧佢會遲啲會再粉紅啲啦，跟住到佢差唔多凋謝嘅時候咧就變得再黑啲。佢話可以之後咧再愛嚟整乾化，同埋咧佢個質感好得意，好似嗰啲絲絨咁樣。如果有睇我上一條 vlog 咧，就知道我上咗呢個拉背板，跟住咧呢個就係我拉嘅。好似有啲唔巴適，因為見到嗰個矮嘅花樽，可能我要再剪短啲。